我是祖利亚眼中的世界节目主持人祖利亚，电台给了很大空间我发挥，实现我构思的多个环节，令节目更加丰富。请支持为我们的梦想继续前行。祖利亚眼中的世界，我们终于今个星期经过两个星期之后，今个星期是不是可以入正题呢？是正经一点，不要讲那些闲话先。咁我哋係想讲下关于自由行嘅。係因为你有问过我点样去即係偏自由行嘅时候会注意啲咩嘢。咁其实呢就我觉得好随意係最紧要嘅。即係唔好特登好似为咗要做一样嘢去做嗰件事。如果你突然间睇到一个节目或者一个旅游节目，佢介绍到这个温泉酒店啊，好正喎、哦！咁其实我会先，即系如果佢真系吸引咗我眼球咧，我会先睇下，咦，我有冇机会去到咧？即系讲价钱啦、或者我有冇时间可以去到啦？即系要睇翻因为举例佢可能讲紧樱花嘅，咁原来我4月已经睇呢个节目，咁即系我等出年啦。系，咁呢个你可能就会远咗好多件事，远咗好耐啦。系。咁即係要有一个原因去，即係我觉得我要有一个原因，我点解要去呢次旅行先，咁我知会明確啲囉，我个人就会有一个咁嘅情况嘅。咁如果我觉得係我想去浸一个温泉，或者我係轻松啲想散，即係叫散下心3-4日嘅，咁我就会 plan 一啲日子行日嘅，因为唔会多人啦。我亦都會 plan 一啲地點咧，係個行程係要舒服嘅，可能係甚至冇乜景點，或者一日得一個景點，咁令到自己個狀態輕鬆啲嘅，去 relax 下咁樣嘅，就配合翻嗰、那個自由行嗰、那個嗰次嘅目的。不如我岔開少少講呢個，我岔開少少講呢個。澳门都可以当是自由行的。哎呀，其实都是的。咁有一次呢，即係澳门成日好大机会去啦，我讲嘅有一次啦，有一次呢係嗰个旅行社就讲个有个唔知60周年纪念，咁跟住呢就推一啲特价嘅酒店，就是舊葡京嘅啫，葡京酒店就係400多蚊一晚房。哦，咁抵？465嘅好似係。咁我加埋船飛，其實係1000蚊左右啦。係咯。咁我諗下，因為我住過嘅舊葡京都 OK 嘅。咁我諗咦都幾抵喎。係啊。咁啊無厘頭，咁我就即係喺個商場啊，佢仲推廣啊，就去啦咁樣。咁跟住雖然話係澳門啦，但我嗰次都會 settle 就係話我食嘅嘢全部希望喺50年嘅。有50年歷史嘅餐廳啦，有50年歷史嘅小鋪頭啦，或者係嗰個咩嘅陸軍俱樂部，即係已經超過100年嘅，咁我又未食過嘅，咁我會將佢變成一個主題咯，令到我嗰次過澳門咧，嗰兩日啲嘢咧，就以呢個就叫標題。我好得意，我仲同嗰個旅行社嗰個講話，你點解住？即係佢問我，你點解揀呢個舊葡京啊？好舊嘅咯喎！我知道我有主题，我主题是60年以上怀旧之旅嘛。吓，去澳门都有主题。佢仲猛咁喺度笑。咁呢个就係我啦。呢个就係我啦。即係我如果去旅行或者自由行或者短线长线，我都希望有少少有个主题俾我自己去做呢件事囉。咁、所以即係有啲人呢就会只係得閒，嗰日幾日有假咁就去。但如果喺我立場咧，我希望都係有個
有個主題先。好特別啊，因為一般咧，就算我譬如我都中意 plan 自由行嘅，我就會係先睇日子啦，即係我可以係四日啊、五日啊定點樣啦，跟住睇地方啦，因為我唔係咁中意飛太遠，我唔係好中意個飛行嘅時間太遠啊，我覺得好嘥時間。呢個同你有幾日有關係嘅。係啦，因為如果得嗰四日，咁你無謂飛太多鐘頭啦。加拿大係嘛？加拿大嗰啲一定唔會啦，就算北海道都要諗啦。飞五个钟咁，揸晒啲时间，咁跟住之后可能就会睇一般嘅景点咯。就但系啊，你好特别啊！你每次旅行都会大概会有个主题，围住个主题嚟揾，可能食嘢或者系景点。系啊，如果譬如话我去澳门系我要住酒店嘅，要玩靓玩靓嘅酒店，我就真系会揾一间靓啲，可能系4000蚊一晚嘅房，咁我就去住间酒店，我就唔出屈咁滯㗎喇。係直情係玩嗰張酒店裏面嘅設施啦。可能就係唔喺出面搵嘢食添，就喺個酒店裏面本身食埋佢。係呀，呢類酒店呢其實入面嘅嘢一定好好食添㗎，好多食。即係呢個就俾你有少少唔同變化囉。如果你話啊，我去澳門啦，我又去澳門，咁你澳門已經細㗎啦。咁如果你再唔搵一啲唔同嘅情況去做嘅話，即可能會比較悶啲嘅，咁所以有時都會有時去澳門我都係可能真係行嘅，行山頂啊，落翻嚟啊，咁呢啲我揾小店食啊，都係會每次有少少唔同嘅。雖然係去同一個澳門，但係每次都有唔同嘅新鮮感。咁呢個其實你我哋選擇自由行個意思都會係咁樣，即係我頭先講啦，咁我要揾個 point， 我點解要去先啦？咁其實不外乎得兩樣嘅啫。一，我俾佢个风景吸引，我想去。系，咁呢个就以景点行先。啱，系景点行先啦。嗯，或者佢睇到啲电视或者系啲报章啊杂志，咦呢间嘢好似几掂喎，几妥当喎，咁我系为咗食嗰七餐嗰一餐吓，系咁我哋会去嘅。嗯，咁嗱，所以喺嗱，我已经讲翻咧，即系。依家真係揸住部手機呢，你好多嘢都會做到嘅。咁所以呢，喺 plan 你嘅自由行呢，你都有個共識㗎啦。嗯。第一，睇返個時間先。我真係有幾多日先。嗯。OK， 咁如果你有四日或者五日，你先再決定我想去邊度。嗯。咁就有個地點啦。咁跟住呢，有時會調返轉㗎。有時我頭先講個方法就係、是、我睇到嗰一餐啊！你即系你知啦，你讲其他节目得唔得噶？嗱、啊，系即系某个节目，我哋话睇到啊，有位星级食家咧，佢食完之后话都好想翻转头再食个苗栗嗰个咩田园风味，又讲唔讲得名噶？得我都有睇啊，嗰个节目系啊，嗰餐咧睇完之后都好想去食，即系嗰个捐梦田啊嘛，嗰、那个餐厅叫做吓，咁、啊啊、我哋咪即系，所以谂下，咦喂，我哋可唔可以喺嗰度食咧？咁你就会谂啊，咦，我食晏昼就未必食到佢嗰餐，咁我变咗可能要食夜晚先食到佢嗰餐，咁、所以就要偏夜晚。咁跟住喺个偏嘅行程咧，咁你食完，咁最好喺嗰度瞓埋啦。如果唔系，你又要兜架车走去第二度，咁你又会。又唔係嗰件事嘅咯，去到翻酒店可能又10点11点咁唔得啊，不如喺嗰度食完就喺嗰度瞓埋，因為佢係民宿嚟噶嘛。咁、即係編嘅時候咧，我先翻轉頭講，有啲嘢你喺你行程裏面咧，你係為咗食而下去諗啊，定為咗睇嗰個風景而去諗嘅？咁、如果我係我兩公婆嘅話咧，就我揸 fit 噶啦。我今次係以景行先嘅，咁我就編。个行程点样流畅啲？呢、這个点去嗰个点比较近啲，嗰、那个点去嗰个点比较近啲嘅路线，跟住我先至喺嗰个路上，我叫提前讲，我系路线啊，我一定先定咗个路线先，因为而家科技就帮到你就一样，你知道我咁样去咁样去，同埋你个距离你知道大概用几耐时间，咁就先有条路线，我先要谂附近嘅餐厅，同埋我住边度。咁因为又以嗰条行嗰、那个风景路线行先去諗食乜嘢同埋住边度。咁食乜嘢同住边度呢，大家都叻过我㗎啦。
打开嗰个手机擘大佢，哇！啲地图咧就出示晒一点点点嘅餐厅啦。咁我都系用啲好傻瓜嘅状况揿3.8分最高分5分嘛，3.8分唔要。我希望先揾咗4分以上嗰啲，4.1。咁你见到嘅4.1咧，就揿翻入去睇嗰间餐厅嘅环境，系麻麻地喎，咁咪打交叉唔要。环境咦 OK 喎，食物相 OK 喎 ，keep 记录 ，mark 低佢先。咁你 keep 几耐啊？我你可能 keep 几间嘅。咁我有个习惯嘅，我会最中意咧系用翻手机咧，而家用 message 咧，你可以直接同佢订啊嘛。咁有啲唔得嘅，有啲你要台湾嘅话咧，你打电话有机会系啊，有啲机会啲民宿要打电话。咁但系有啲系可以用message 上网就咁、样嘅。咁我就通常中意利用呢个方法。我想几时嚟？通常我会提早3-4个月嘅，我哋行程系。咁我话俾你听，我想几时嚟？我其实睇下埋佢点样答我嘅、哦，因为我冇同佢倾过偈嘛。嗯嗯，其实有啲会好，会答得你即系好似好求其啊，即系唔使啦，你未到得噶啦，我哋不设预订，点点点，即系唔系好有诚意嘅。系系，嗰啲我就唔要啦。好似有一次咧，我去花莲嗰次咧，我本来想中途去一间咖啡店嘅，咁我就系又系利用嗰个信息同佢倾，系咁佢俾我感觉咧，我啲嘢唔平噶，你要有心理准备啊！即系佢俾咗咁嘅信息我咧，唉，我有钱都唔会嚟咯，我突然间就谂，我就会打咗交叉去咯。即系所以我系中意一个对谈嗰度咧，系感觉下大家。嗰、那個情況嘅，咁再決定我究竟係咪去呢間餐廳。咁呢個就係、是、呢、這個我又岔開咗咧。有一個好特別係花蓮嘅，係一個我打花蓮私房菜，咁佢出咗某一間名，係咁出咗幾間，我已經篩咗噶啦，咁剩翻呢間。咁跟住咧，我見佢咧嗰個價錢咧係大概400蚊台幣每人。嗯。咁即係大概係八一蚊到啦，港紙。咁8-1蚊港紙私房菜，咁我諗啊，有乜嘢食啊？即係我自己心諗啊，8-1蚊港紙，死啦！會唔會可以食貴啲啊？豪啲都得啊！我可以去到200蚊一個人頭嘅喎，即係我自己心諗。咁跟住咧，我就喺溝通過程，會溝通過程之中咧，我暗示佢啦。你可以豐富啲，加啲海鮮啊。我可以貴少少冇問題。budget 可以多啲冇所謂㗎。冇錯，即係我就暗示啦。所以我話講，即係啲人率直嘅就係咁樣。佢跟住話唔使啦，你哋食都會好飽㗎，已經好多㗎啦，好豐富㗎啦。冇錯，佢真係咁樣，好豐富啊，好多㗎啦，唔使變啦，唔使再加㗎啦。即係你諗下做生意做到，喂我話叫你貴少少俾我嘅，佢都話唔使啦食。咁你去到代我梗唔識佢啦，但我感覺係良好啦。咁去到真係現場再見埋個人呢，真係好爽直嘅。所以我哋講話台，我點解會話我多數都去台灣呢？有人講嘅，台灣最靚嘅景就係人民。即係所以你真係唔呢個，幫我岔遠咗嚇，岔遠咗，翻翻轉頭先。咁我哋一講，如果我用食嘅。如果我用风景嘅，我先定咗风景点先，跟住嗰条线定咗咧，先去揾嗰、那个餐厅同埋住宿。另外一个方法咧，如果我为咗食而去嘅咧，我先确立咗我要食，我去呢一次旅行我要食边几间我一定要食嘅。譬如假设系请客楼台北嘅，或者系跟住就系呢、這个要食呢个铁板烧嘅。咁或者係要食呢烧胡同烧肉嘅，咁如果我定咗有3-4样嘢我係要食嘅，咁佢可能喺唔同嘅景点唔同嘅路线嘅，咁我盡量唔会偏喺一日食晒。如果我有4餐係一定想食嘅呢，咁我盡量分开4日，每日煮一样呢一餐，咁其他嗰啲餐就可以食就可以啦，再配合唔同嘅食法囉。咁就先定咗食物
嘅食店嘅情況，係先再諗嗰條線點走。嗯，即係唔盡量唔好就係你去咗淡水就走住跟住基咩啊基隆啊皇后啊咩咩野樓嗰度，跟住咧，如果第日咧就又走翻野樓，又走翻去過嚟呢個咩曉河，跟住你又走翻去十份，喂唔係咁走啊，大佬，我咪永遠啲之字影，即係儘量都揾翻個路線配合到先。咁呢個就係、是。其实真的不是很难的，你叻过我，即系你叫我讲都唔知点讲俾你听。唔会，不过系觉得你有时啊，不过我谂可能都偷到啲事，就系、是、点解可以揾到咁多人情，即系好有人情味嘅店铺咧？就系、是、之前可能同佢哋沟通一下，系啦，Messenger 或者系用唔同嘅方式啊，可以同佢哋沟通。你有冇试过咧？嗱，即系我最近嗰次清田六七。應該冇記錯噶啦，我唔係講粗口，我自己網上打清田六七係咩啊？係一間日式嘅住宅，係而家變成一個即係下午茶晚餐嘅地方。咁我淨係去嗰度下午茶啫，但我都係利用呢個 message 同佢哋講啊，我想邊日邊月邊日嚟，我大概兩點鐘到，咁啊幾多人食下午茶嘅啫，就即係留一個位俾我啫。嗱，我真未試過啊！跟住有一日无端端有个台湾打嚟嘅电话，啊唔好意思啊，即系唔系即系讲国语啦，唔好意思啊，骚扰你啊，我哋想确认一下，你喺三月几时，即系二月几时边一日两点钟嚟我哋公司嚟我哋店铺食一个下午茶，系两位系，但系有冇错误啦？哦，冇错误。哦，好欢迎你吓，但都记住带着对袜，我哋嗰个要要除即系日本食啊，要除鞋着袜，最紧要着对袜咁样。咁打俾你去知会你提醒你，仲要出发前两日再打一次俾你。哦，一样系 remind 你着对袜，我哋欢迎你嗰日嚟。系我真系话俾你听，我净食下午茶咋。系咯，但系佢真系做到呢个服务俾你。嗯嗯嗯，即系已经系即系好窝心。系啊，好窝心，你真系唔会咁样咯。系啊，冇错。即系所以我头先开个名俾你啊，清田六七可以谂谂噶吓。系啊，如果佢开个头，系啊，可以兜过去食个下午茶都唔错。所以我觉得佢系咪有正式晚餐？佢有晚餐嘅，午餐、晚餐、下午茶都有咁样。午餐、下午茶、晚餐。嗯。咁晚餐系套餐嚟噶啦，嗯、即系嗰啲无菜单料理啦。咁其实话无菜单料理都系已经 set 咗个套餐嘅，系，即系可能系有 A、B、C 啦。A 系我可能次序错咗噶 ，A 系主菜系龙虾、嗯、，B 主菜系牛柳、嗯、，C 主菜就系松板猪，即系咁样嘅。咁你三个自己拣一个咯，咁系会 set 咗嘅，就唔使自己叫噶啦。价位咧？价位如果佢食夜晚黑咧，就应该围翻二百几蚊，最平嗰只二百几蚊港纸。港纸？咦，咁好抵喎！嗱，我去过啦，我就只一讲。如果点样讲咧？嗱，夜晚我冇食过，但系咧环境 OK 嘅，但系座位咧我一定要提一提你。如果你有兴趣去嘅话，咁大家当然上网可以睇到啦。咁其实佢系一个日式嘅住宅，佢系一个医生住过，咁、嗯嗯、另外再俾台湾一个教授住过，咁啊，佢而家招待俾我哋嘅餐厅座位咧，就系、是、以前住嘅房嚟嘅，嗯，即系将个主人房系就变咗一个其中一个嘅厢房，系系，咁嗰个咧就可能可以容纳到十个人八个人咁啦，冇咁多啊，应该六个人至八个人啫、嗯，最大嗰就厅嗰、那个。但厅嗰个咧，佢就唔系一张台，佢分咗三四张 table 嘅，就是、四人座嚟嘅。系系，咁有个仔房，有个女房，咁都唔大嘅。嗯，咁就大概系六人至八人啦，就如咁有个琴室。我上次下午茶就坐琴室嗰个位。嗯，咁其实就好细嘅都。嗯嗯，咁户喺户外佢有个花园嘅，咁佢有张大嘅 table 啦，咁可以坐好多人。系，但系如果你想有一个我怕咩咧？点解我讲得咁详细？我怕你将日本对比嘅，即系如果你食日本餐咧，可能好大啊，好舒服啊，咁样个环境好骨子。但系如果你去嗰如果喺清田六七食嘅话咧，清田七六啊，唔好意思，佢就会俾你个少少逼咯。哦，佢会俾你个感觉少少逼，即系我下午茶都觉得系都系少少逼噶啦。哦，咁我一夜晚我就
你可以諗。其實因為台灣就可以有更多選擇，咁、所以呢個係食個景主力啲嘅，咁所以就啊，我覺得就可以到此一遊，去幫襯一個下午茶。唔係，我係覺得佢嗰啲 message 咧好窩心啫，係啊，即係一住咁提住你啊，係啊係啊，會 remind 即係會同埋確認下你係咪會嚟啊咁樣，係啊，即係咁嘅係咯咁嘅服務嘅問題。其實我想台灣可能都好多好多店鋪都可能有嘅，不過可能未必即係我哋可能相對得叫幫襯少嘅。唔係，因為台灣有時台北啦咁講啦，因為有啲鋪頭都會係有佢哋嘅唔係用 Messenger， 但係有佢哋一個方式去訂位，但係都係上網訂嘅。咁係佢哋嘅 local 嘅卡先至做到。係啊係啊係啊！最衰我其實最怕就俾錢個好麻煩。係啊，有少少呢啲問題喺度。咁但係咧，我都有一個經驗咧，就係、是有呢個鋪頭，跟住我又係唔好理啦，大膽啲用Facebook Messenger， 即係 Facebook 揾到佢嘅 page， 跟住用 Messenger 又話我唔係香就台灣人嚟㗎，我係香港人，我到時會飛過嚟啊，得唔得啊？之如此類啊，佢又幫我訂位，即係佢哋其實真係幾 nice 㗎，係啊係啊，即係雖然佢喺網上其實係寫到明一定要佢哋撈好嘅某一張卡去埋單咁樣，咁但係 OK 喎，我又做到，所以你都可以試下。所以我會將台灣係我即係未來都會係首選嘅地方咧，係嗰個情感、那個人情味係強，同埋嗰個我最近嗰個經驗咧，個交流下啦。我食一碗面咧。可能你系咪唔够时间啊？系啊，你嘅经验咧，可能要下一个星期翻嚟讲啦。节目时间又差唔多啦，我哋下个星期再揾阿子华哥上嚟，同我哋讲埋未讲完嘅故事啊。好，下星期见，拜拜，拜拜。